今日咧就係元宵佳節，派啲平安符俾人咧就派啲平安符俾人咧，立春咧開始派到今日已經差唔多派晒㗎啦，就剩翻呢幾道符喺度，咁睇下得閒再寫過啦，再寫過睇下有邊一個要啦，要嘅想帶到平安符嘅喺身嘅，袋喺銀包嘅都可以嘅，都 OK 嘅。有時其實帶到平安符唔係唔好，不過咧都要初一十五都要向下當天向當天拜一拜咁樣，就當係咩啦？當係冇得化寶嘅，屋企冇得化寶嘅，咁咪向住當天咯，落街向住當天嚟化寶咯，得嗰兩三張嘢啫。如果啲人要做嘅都 OK 嘅。如果係帶到平安符嘅，初一十五都唔拜，都唔向當天拜一拜嘅，咁冇咩用㗎。即係點講一樣嘢咧？就係話有啲人咧以為帶住一道平安符，就以為啦初一十五都唔使向當天拜，唔使向當天拜㗎啦。其實自己揸主意啦，呢啲嘢係嘛？你想平安嘅咁咪拜下咯，向當天初一十五咪向當天拜一拜咯。你冇需要發咁大份寶嘅，兩三張就夠㗎啦。一份寶兩三張就夠㗎啦。自己揸主意啦，呢啲講就講咗㗎啦。做你哋帶啲平安符咧，睇你哋做唔做啦。咁我而家講到呢度啦，就都係講完㗎啦。啱啱好夠3分鐘3:04。好啦，我就收機啦。